各位好，我哋係乒乓論壇，我係阿貓。咁今日咧就好榮幸，我哋邀請咗我哋其中一個網友就 iMichael 上嚟同我哋輕談淺唱不夜天啊！係啦，咁啊，iMichael 或者介紹下自己先啦。係咁其實咧係版主啲老朋友嚟㗎啦。我哋兩個其實咧就同時經歷過乒乓球嘅黑暗年代嘅。有幾黑暗啊？有幾黑暗咧？就當年咧黑暗嘅就係依家香港公開賽女子組單打有幾人打？咁多組別加埋。香港女子係啊，幾百人啦。當年香港公開賽女子組全個我哋冇分組別加埋48個打。48個打。其中8個咧，仲要係旅居香港嘅日本師奶，即係全部加埋得40個本地選手打香港公開賽。好有代表性喎。係啊，如果你抄咧，我哋去冰總抄翻啲資料。仲有試過咧，都話咯，試過打香港公開賽2次喎，唔係1次喎，去到成班人全部去晒，冇 book 台。去到冇 book 台？真係喎。咁大件事？仲喺嗰間打，我真係好記得清楚。去到跟住冇 book 台啊，跟住我仲要問嗰個點會冇 book 台啊？跟住然之後，我仲記得係仇寶林佢哋嗰班嗰陣時做裁判嗰啲嘢㗎嘛。跟住佢話：其實都唔關事嘅，就係負責 book 台嗰個咧，同人哋誤會咗，跟住冇 book 到。跟住咧，隔咗1年之後，第2次係點啊？去到 book 咗2張台，淨係。哦，原來仇大哥做咗咁耐裁判啊嗱，即係仇寶林好耐啦。睇唔出啊！嗱，我哋今日咧就乜都會可以傾嘅，咁但係我哋或者傾咗最近本論壇最熱門嘅話題先啦。咁Suki Daddy 咧就喺上個禮拜咧出咗個 post，個 post 就係咁講嘅。喂點解冇講清可以稱霸12歲組別啊？咁就俾咗一個非講清嘅小妹妹贏晒。咁咧呢個 post 咧到而家咧就已經超過3-4千瀏覽人次㗎啦，留言都超過100個。咁對於呢個話題咧，iMichael 有咩意見咧？其實咧有陣時就係要即係如果你同其他國家嘅相比咧，其實香港乒乓波咧係好獨特嘅。其中一個獨特嘅咧就係其實喺譬如你簡單講，譬如你日本或者你中國咧，其中一個重點嘅就係青年隊咧。譬如你講緊11、13或者9嗰啲咧，其實主要佢哋愛嚟就係培養第二時嘅國家隊㗎嘛。咁但係香港咧係唔係呢樣嘢嘅？香港咧係9、11、13咧係好多家長咧係要贏咧個原因咧，好多時候係為咗揾學校或者其他原因嘅。咁變咗一樣嘢係咩嘢咧？就係其實你睇細個打咧，譬如香港你講緊1對1嘅教練咧，一個對一個對教練咁樣對咧，其實好多係6歲、7歲已經咁樣打㗎。其實喺國外咧好少嘅。咁你覺得一個對一個訓練係好定係唔好咧？其實如果你講出成績咧就好咯，即係老實講啊，你揾一個即係你肯6歲打揾阿馮林做教練你練得2年，到你8歲嘅時候，打你攞唔到冠軍攞亞軍啦，係嘛？你打一個組別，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你諗住係愛嚟挑選未來有機會即係衝擊到世界冠軍嘅國家隊球員咧，其實即係你好容易會扭曲咗啊，因為你其實就係譬如你喺國家隊譬如大陸你入咗體校有咗體校之後，跟住成班都係咁樣練㗎啦。咁你好容易咧，教練睇到邊啲有天分，邊啲冇天分。咁通常成績咧會反映到嘅。咁但係譬如你香港咧，其實呢個就係你打 U9嗰個比賽攞冠軍嗰個，喂你唔知道其實佢係因為個天分好攞到冠軍啦，定係因為佢6歲開始跟馮林打咗3年，咁所以咧佢練波多過人哋，所以佢可以攞到呢個 U9 冠軍。其實咧唔一定要跟馮林嘅，跟趙瑾都可以嘅。唔係嘅，曹路都得㗎，曹路都得㗎。即係你如果譬如你跟一個好啲嘅教練或者跟國家隊嘅，即係以前大陸嗰啲體校嗰啲嘅，其實已經係即係優勝過好多。你可能即係跟咩新一代即係青苗嗰啲上，其實一定係會好好多咯。你只可以係嗰個階段會贏到，即係所以譬如香港咧，其實15歲以下咧，其實我哋出去打世界賽，即係嗰啲組別咧個成績唔係太差，越細個成績越好。
但係咧到你大個嘅時候咧，你過咗15歲之後咧，其實即係你嗰個天分就開始反映咗，即係開始慢慢超過咗你練波嗰個數量嗰個影響啦。咁到時咧就係、你變咗有一班就可能以前因為佢唔係跟教練，所以唔係一啲重點嘅球員，又練波少咗，咁你嗰個時候先再起步咧，咁你就會遲咗咯。其實呢個係一個影響嚟嘅。其實有陣時我覺得你比較咧，你只要譬如我哋而家講香港個乒乓球有冇問題，有陣時你一個橫向同埋直向比較就得㗎啦。直向比較就係你香港同喺香港裡面去比，你同其他嘅運動比啦，其實乒乓波係最多係1對1，好細個就開始打嘅，即係咁嘅情況。你其他運動大部分都冇嘅。咁當然啦，呢個有一個好處就係、即係變咗我哋一班可以養活到一大班嘅全職教練啦。我諗香港嘅全職教練啦係全世界裏邊啊，我諗係個比例最高嘅。我哋講開全職教練咧，又叉開少少啦。咁琴日有個 post 又咁講喎，而家香港乒總咧嘅註冊球員裏面咧，你可以將你嘅教練名寫喺球員側邊嘅喎。咁你覺得呢樣嘢係好定唔好咧？其實我就唔係好明佢想個意思係點樣咯。不過如果你唔係強制嘅，冇所謂嘅。咁但係即係又好似咁講啦，有啲教練可能好厲害嘅，但係原來佢唔係乒總嘅註冊教練，你就寫唔到咯喎。咁究竟係咪應該係容許任何教練去寫咧？即係註冊教練又可以，非註冊又可以。哇！呢個咧都有一個問題嘅。其實重要就係佢寫個教練名個目的係啲咩咯？如果佢係因為咧，我唔知佢係咪可能想抄國內嗰個制度，因為國內嘅制度咧，佢哋分即係佢哋教練都係有升遷制嘅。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大學嘅教練咧就係你嗰個升遷制咧就係咩咧？譬如你可以，譬如你係初級教練嘅，你可能有邊啲球員後來你將佢可以變咗做省隊嘅，咁佢會有分加，佢嗰個教練嗰個有分加會上嘅。跟住然之後，如果譬如佢係由省隊，譬如佢係即係有球員變咗上到國家隊，咁佢嗰個教練地位會增加嘅。即係我唔知係咪乒總如果係想咁樣去衡量嗰個教練嗰個能力咯。咁可能第日啲教練可能都有排名啦。呢個教練係5星教練，呢個教練係4星教練，唔知會唔會咧？有㗎，因為嗰陣時大陸咧，譬如我哋嗰陣時有專才咧，即係我哋有專才優才嚟香港咧，其實佢哋慳呢樣嘢嘅。即係慳你係喺大陸攞啲咩級別嘅教練嘅，佢有啲叫國家級教練嘅。咁佢哋咧有陣時就唔係淨係去考嘅，仲要咧你係有學生咧，即係可能即係你訓練出嚟嘅學生，有啲係去咗省隊，或者有啲去咗國家隊咧，佢哋先至可以攞到呢個咁嘅榮譽。原則上啊嚇，即係佢個概念係咁樣嘅。咁我唔知係咪乒總想即係跟翻呢一套咯？如果係嘅話咧，咁佢都有佢個原因嘅。或者翻頭先個話題啦，我哋講青少年培訓，我諗好多家長都好想聽下唔同人嘅意見，因為喺身邊咧參加我哋新一代訓練班嘅家長，好多時都會問我：貓哥，究竟幾時打幾多波，跟邊個去邊度打好咧？咁你覺得如果小朋友去學波，即係私人教練、團隊訓練同比賽，咁個分佈，你有咩意見咧？我覺得睇下你個目標係咩咯。即係如果你個目標咧係即係要贏個比賽，代表個香港，跟住容易啲入到 DBS 啊、喇沙啊咁樣咧，其實梗係越早揾嗰個私人教練越好啦。咁其實呢個都係咁多教練可以維生嘅原因嚟嘅喎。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呢個係一個 advantage 嚟嘅。即係我喺度，即係由我僆仔到依家打咗30幾年波啦。即係其實即係以前啊。打波咧真係唔敢俾阿媽知嘅，即係俾人打嘅。同埋咧打得好嗰啲咧，我哋嗰個年代咧啲咩殷德祥啊、梁偉信啊嗰啲咧，即係後來真係揾唔到食嘅喎。我斬一斬面歌餅先嚇，我同你唔同年代啊！我係睇阿林兆恒啊、杜海琴嗰啲同輩啊，我係玩大佢少少啊，繼續啦。咁其實依家咧，我覺得其實即係嗰陣時咧就係。好多時候都講就話，啲波打得好有咩用啊？都係揾唔到食㗎啦。咁但係依家其實唔係喎，依家咧就係你細個波打得好入名校啦，你就入咗名校啦。
你再大個啲入 U，喂，你真係可以攞專業運動員嘅身份啦，你可以入 U 嘅喎。你係只要攞到 minimum requirement 咧，就可以即係用，因為你係運動員嗰個你港青啊或者精隊個身份咧，你可以有一個係精英運動員個身份入去嘅喎。而且依家都幾容易添。我聽聞又係喎，好似香港有幾位球員名我唔講啦，都係因為打波打得好，meet 到個 minimum requirement 咧，就入到 U 去讀 degree，咁聽聞都唔錯喎。係啊，其實呢個係當年係由我哋呢度搞先嘅。我唔講邊度啦，唔係知道我係邊個㗎啦。咁但係咧，佢個呢個係一個好處嚟嘅，因為當年咧嗰陣時負責嗰個副校長咧，佢個概念就覺得運動員嗰個 talent 啫，應該係可以反映到，即係一個好大嘅 advantage，反映到第時喺佢嗰個學業啊或者做嘢上邊嘅。我亦都見過好多球員啦，即係以前即係打波好叻，咁讀書麻麻地，可能攞個 minimum requirement，跟住入咗 U，但係跟住係好成功嘅喎。我有一個例子真係好成功㗎。以前屋企即係佢就因為咁樣入咗嚟 City，講埋添。咁跟住然之後咧，佢係後來讀得好好，然之後咧仲係攞即係後來畢咗業之後咧，係入咗間跨國銀行嗰度，跟住做啲 corporate bank trainee 咁樣。依家真係已經係即係好有成就㗎啦。咁但係咧，佢屋企出身係點咧？佢屋企出身係中援嘅。即係其實你睇到個即係因為個 band 波咧，令到佢可以有呢個咁大嘅改變咯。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好處嚟嘅。咁而且就另外到你大學之後啦，就算你依家唔入大學啊，你打波打得好啊，你上到甲組嗰啲咧，好多都全職教練啦。有啲讀完大學啊，雖然我唔係好贊成啊，讀完大學啊出嚟都做全職教練啦。其實我都識唔少咧，讀完大學出嚟做嘢，做下嘢，發覺都係教波好，咁就走咗去教波。咁當然啦，我都係同阿 iMichael 意見一樣啦。咁讀完大學咧就唔一定要教波嘅，咁但係就作為兼職，我覺得會唔錯嘅。但係作為全職咧，就我都有少少保留啊。但係香港而家個情況就係話好多有天分嘅小朋友其實未必有能力去負擔高昂嘅教練費用。咁呢紮小朋友會唔會被淹沒咗咧？咁但係有條件去付出好高昂嘅教練費用但係唔代表有天分嘅喎。佢細個可能135就跟教練，246就打團隊12歲之前真係有成績出嚟嘅喎。但係咧就唔代表佢有天分喎。咁嗰就淹沒咗一啲，其實係咪好難出到嚟咧？其實依家香港就係遇到呢個問題咯。其實呢幾年好好彩㗎啦，即係女子咧，其實競爭老實講喺國際上面競爭咧就冇男子咁大嘅。其實打嚟打去都係得中國、日本幾個、韓國幾個嘅啫。咁你歐洲嗰啲咧，其實真係冇人打乒乓波嘅。其實乒乓波得香港係熱門項目嚟嘅，喺歐洲其實係啲好冷門嘅項目嚟。咁其實即係你肯勤力啲打，即係容易啲都打到上去咯。男子咧出到黃鎮廷其實好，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彩㗎啦。其實佢真係好大年紀先入港隊。你諗下，當年同期之前贏佢嗰班咧，咩姓孔嘅、姓趙嘅嗰扎嗰啲咧，其實唔見晒㗎喎。因為佢哋有得選擇啊嘛。咁但係即係難得地黃鎮廷可以繼續，即係18歲，陳光華都肯收佢。跟住而家打到11啦。咁其實係一個異數嚟嘅。咁所以即係換句話講，其實陳光華都好有眼光喎。其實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其實好多教練咧，即係老實講啊，我哋都睇到嘅嘢，佢哋呢啲教練咧，好容易睇到嗰個隊員咧係有冇潛質嘅。但係而家有個問題咧，就係我成日都見到嘅，就係兵總咧，我相信佢唔敢咧，因為因為佢覺得邊個有潛質，而咧將一啲嘅機會咧俾咗佢，而唔俾一啲成績好嘅人咯。即係我相信係家長唔接受嘅。即係你最簡單，我當年聽過其中一個爭拗咧就係我唔記得係打咩比賽，咁咪揀四個出去咧，就有即係佢哋打內部賽啦，有2個咧就定咗個位啦，跟住另外2個位咧，有一個位咧就佢哋打內部賽咧，我唔記得嗰個唔係排前4嘅，
咁加拿大覺得佢有天分，就揾咗佢出去打。咁但係跟住會有家長投訴嘅喎，就明明我個仔係前四，點解你唔俾我咧？嗱最近咧即係喺日本咧，我啊撞到張本智和啦，而家好出名。咁我同佢爹哋都有兩句，因為佢爹哋原來都係原籍四川嘅，咁就係馮林嘅師兄。咁因此我哋喺香港日本都分別見過幾次。咁我都有問一問佢，喂，今次香港 Nikon 打 U18喎，但係你得11歲嘅啫喎，12歲都未夠。如果你選拔嘅時候，點夠啲18歲、17歲嘅僆仔打？我話唔使選拔㗎，日本方面就叫我去打。即係俾機會我哋，即係可能就覺得想培養，咁就直情俾佢打。咁你覺得其實香港兵種究竟係應該用選拔去派人出賽啊，或者去進行呢個入港青，定還是應該用潛質呢？所以其實呢個咧唔係兵種決定咯，係你班家長決定嘅啫嘛，真係㗎你唔肯嘅話，兵種唔可以揀嚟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一定 create 好多問題嘅。如果我係兵種我寧願就係你家長覺得咁樣最公平啦，前四咪出前四嗰4個咯，我使乜咩煩啫？真係嘅喎我唔係為兵種講嘢，因為其實同兵種係無關嘅。但係有陣時咧就係作為一個管理人咧，俾我都係咁樣做啦喂，我 create 一樣嘢出嚟，我覺得係為個團體好嘅咁但係咧喂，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就係。兵種可能就係為唔好話兵種啦，譬如我哋呢啲同乒乓球利益無關嘅，就會覺得我哋係以為推動乒乓球會係我哋一個主要嘅目標嚟嘅。點樣推動乒乓球？咁我哋就會諗呢一樣嘢。但係個問題就係兵種一班熱心嘅人，我哋係以推動乒乓球為目標。其實有幾多家長係以推動乒乓球為目標先？有啲家長係以入學為目標。係啦，你根本上就係喂，不如你話翻俾我聽，你哋肯抌一大批錢出嚟嗰扎，有幾多個家長你係為咗推動乒乓球為目標嘅？不過其實咧，呢幾年咧都我見到啲家長小學嘅時候咧打得好狠嘅都，入咗中學啦，跟住就 stop 就停啦，就基本上就唔掂乒乓波啦。嗰啲其實我覺得好可惜嘅。呢個就你講緊我老婆家姐個仔咁呢個現實嘅，咁同埋運動其實又冇乜所謂嘅，我覺得佢肯打咪繼續打咯其實如果佢中意玩其他運動嘅或者其他嗜好嘅，咁啊都係一個嗜好嚟嘅。呢個就睇翻佢本身啦佢即係我反而覺得到中學嘅時候咧，睇多啲個細路嘅意願，即係個細路中意打咪繼續打咯，就唔中意打我就覺得真係唔使特別逼嘅。不過講翻頭先有潛質嗰個定係選拔嗰個咧，其實我覺得體院咧近年都唔係好似你所講，邊個贏就出邊個，邊個贏就選邊個。我記得幾年前啦，我諗3年前到啦，咁嗰時港青選拔有個小朋友姓曾嘅，叫做咩俊嘅，咁嗰陣時佢喺我印象中佢冇攞過任何組別嘅冠軍。包括係新一代7、8、9歲，包括係 U12或者恒生學界，甚至恒生學界冇打到添。恒生學界有打，冇打學界精英。咁但係當時完全冇獎嘅。選拔嗰日亦都唔見贏得好多。體院就收咗呢個真 X 進，結果呢個真 X 進呢，今年年中嘅時候呢，甲組就突圍而出，就攞咗季軍。咁所以我覺得即係體院當時收佢，我覺得都眼光都好準嘅，即係睇到呢個小朋友。未必即係有成績，但係睇到佢係有潛質。其實就係呢啲咯，即係個問題就係呢樣嘢。老實講即係我哋覺得好似喺個新聞啫。大陸同埋日本咧，即係好多時候，即係佢哋覺得得唔得咧？好多時候個教練好主觀嘅，即係其實運動咧，去到其實運動唔係一個計算啊嘛，即係運動有少少係一個類似美術藝術嘅嘢，就係。到最高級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你本身個球員咧嗰個天分啊嘛。呢樣嘢其實有時候好主觀嘅，即係個教練咧感覺到你係有咁即係覺得呢個得喎。例如當年鄧亞萍鄧亞萍咧，其實開頭你有冇聽過古仔就係鄧亞萍開頭咧，因為佢矮4肢又短喎，咁佢嗰陣時打上去嘅時候咧，
覺得喂呢個任何一方面都唔適合打乒乓波嘅喎。咁跟住但係咧嗰個教練係覺得啊佢嗰個毅力同埋一個氣質佢覺得好特別，所以就破例就將佢即係入咗到省隊咁跟住佢即係後來打個世界冠軍啦。其實有陣時啲嘢就係真係好主觀嘅。其實有陣時唔單止係乒乓波嘅，好多嘢都係嘅。即係個人有冇天分係即係好，即係你上邊負責評核嗰個人，即係會唔會有佢自己嗰個獨特嗰個判斷嘅方法咯。不過但係其實最重要一樣嘢我都係講，如果兵種做完出嚟，其實冇嘢㗎，爭在就係你班家長接唔接受啫嘛。舉個例子啦，每年兵種都有好多嘅比賽啦，咁東亞兒童杯埠際賽或者 ITTF 嘅分站比賽，咁每次或者係甚至乎奧運，咁每次都有啲名額嘅。咁你覺得兵種係應該每次都打選拔賽去選人啊，定還是部分打選拔賽，部分就係兵種派一啲有潛質嘅，即係去委任佢哋出賽，就好似即係張本智和咁。有得邊種比較合理啲咧？其實呢個咧，我就覺得我其實反而覺得，如果你真係呢樣嘢嘅話，大部分我覺得應該係選拔會好啲嘅，爭拗會比較少啲。我反而着重係，我反而我着重係成個乒乓球嗰個發展啊。因為如果你係以推動乒乓球發展咧，我覺得成績係一回事，但係咧你大眾嘅支持咧係另外一回事咯。如果你係唔係用呢個方法去，唔係用選拔嘅方法去做呢個名額嘅話咧，我驚好容易會有啲醜聞出嚟啊！真係㗎，即係會對呢個反而對乒乓球嘅傷害。但係又有人咁樣講喎，選拔個或然率就高啲，因為可能咁啱嗰日。個小朋友唔舒服，就可能一場定生死。又或者有啲小朋友原來對內好厲害嘅，因為我已經有本簿，寫晒對邊個點樣打，但係出到去咧就唔識打，因為佢只係識記錄，按照教練嘅指示針對性打法，出到去咧就唔識隨機應變。係啊，呢個都係㗎。所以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個目的係咩先？即係所以係咪咁講？選拔對於公眾嘅壓力咧就少啲，選拔就壓啲。實際上咧，其實就選拔只係一個參考。如果你按選拔咧，就冇得好投訴；但係你唔按選拔咧，其實就某程度上人性化啲。如果你話係從第時令到香港乒乓球嘅水準提高呢一個譬如果係以香港出產第一個世界冠軍為目標嚟講咧，如果以呢一個為一個目標嘅話，我覺得就應該全部兵種決定，即係睇下兵種有冇吉士去咁樣做咯。係啦，即係如果你目標你嘅目標係以香港出第一個世界冠軍，就應該係呢樣嘢。但係如果唔係，如果你嘅目標咧係要令到更多公眾去參與呢一個運動嘅話咧，咁我就會建議係選拔啦。因為其實有陣時會有衝突嘅，你要有一個以世界冠軍為目標嘅話咧，就好似中國隊咁樣㗎啦。即係佢哋咧，其實老實講，佢哋派嘅人出去咧，即係佢哋根本上唔 care 你 U9 咩成績，U11咩成績，U15咩成績，輸咗嗰班都唔緊要㗎。就算你打亞洲錦標賽嗰扎嗰啲咧，其實佢哋出嚟練兵嘅啫嘛。佢哋只係 focus 兩個，一個世界賽，第二個就係奧運，特別係奧運。佢哋就係以呢個為目標嘅啫嘛。如果依家個問題就係你香港唔係啊嘛。如果你香港你係淨係以世乒賽同埋以奧運賽要出第一個香港嘅世界冠軍，咁你咪將個權力交翻俾一啲專業嘅人兵種嗰啲教練去判斷咯。但係依家唔係啊嘛。依家就係喂，其實我覺得我睇落去其實世界賽亞錦賽第一啱啱出亞錦賽季軍係邊個啊？就係黃鎮廷啊！其實啲家長咧都唔係好 care 呢樣嘢，家長係 care 咧，U9我個仔出唔出到，U17我個仔出唔出到嘅啫。好啦，我哋暫時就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講。